Hola，Buenos dias，大家好啊 ！Win Chan 咧今日就嚟到堅尼地城啊！我嚟親呢處咧，我都會嚟呢間嘅新興食館咧，係食早茶嘅。因為裏邊咧有好多手工嘅點心嘅，都係比較老字號。呢度呢一區嘅人都會好熟悉呢一間嘅新興嘅，尤其是啲藝員啊，都會好多會係半夜會嚟呢度食㗎。因為佢嘅開放時間都係比較特色嘅，係由凌晨嘅3點鐘開始嘅。所以都方便咗有啲夜間要工作嘅人士㗎，咁大家一齊入去參觀下，睇下有啲咩食物啦。見佢張點心紙咧，小點至大點都係24至27蚊嘅啫。咁我就叫咗一個釀豆腐嘅，而見佢嘅外貌咧都係比較舊派嘅製法嘅喎，而裏邊嘅豆腐咧都好嫩滑，同埋都好多汁㗎。而鯪魚肉嘅份量都唔少㗎，話放低嘅時候仲見到嚿豆腐彈彈下添。咁呢度呢，好多個時段呢都係多人㗎，所以呢都要搭台㗎。而呢個嘅齋粉包呢，我都好耐冇食過啦。個粉包呢都好脹卜卜喎，裏邊呢都好多餡料啊。入邊咧就包咗啲金菇絲啊、紅蘿蔔絲咁啦，仲有一個粟米仔咧，令到佢更加爽口嘅。夾埋佢哋自製嘅豉油汁咧，就真係好入味啦。呢個咧就係我最喜愛嘅點心啦。佢製作呢個炸春卷咧都幾特色㗎，佢係長條形啦。咁我夾開睇咧，佢裏邊咧全部都係蝦嚟嘅，可以望到啦。裏邊啲蝦咧好多啊，好爽口啊，因為冇夾雜其他嘅材料，只係淨係蝦嚟嘅，所以咧咬落去好脆添啊！佢個皮做得，只係啲油份多咗少少啦。大家又知唔知呢一款係咩點心呢？就係炸鮮奶啊！而佢呢度嘅製法呢，個外皮呢就比較炸得厚身啲嘅。咁大家呢都可以試下呢一個嘅炸鮮奶㗎，都係呢度呢嘅招牌出名點心嚟嘅。佢啲鮮奶呢係好剔透嘅，搣開呢好挺身嘅，都係好嫩滑咯。我食落去呢，佢唔會太甜，有好重嘅奶油味嘅。我最中意佢呢，就係呢度呢可以一碟裏邊呢揀3款唔同嘅炸物呢，咁就可以多選擇啲，就唔使食晒3件炸鮮奶咁多啦。跟住嚟咗呢一個呢，都係佢哋嘅招牌蝦餃嚟㗎。哇！目測見呢都好大粒，同埋好通透啊！我就喺呢度呢，就見到啲師傅喺裏邊呢，自己搓粉啊，手工包出嚟嘅，咁即叫即蒸啦。所以你成個過程呢都睇到佢哋嘅製作法㗎。哇！見佢個蝦餃皮呢都幾煙韌，打開呢入邊，哇！啲蝦呢好大隻啦。佢哋啲蝦呢係用咗越南嘅白蝦㗎，所以呢質地就比較爽身同埋冇渣嘅。而且見佢蒸嘅時間咧都控制得好好啊！呢款嘅咖喱牛肚咧賣相已經好靚啦，加上佢個汁咧調教得好好啊，都好爽口。咁而呢款嘅燒賣啦，大家都望到啦，都好大粒㗎。而佢個燒賣皮咧都唔會話好硬好厚，係包得好薄身嘅個皮。大家坐喺度食嘅時候，亦都可以見到呢啲師傅喺呢度呢就即時包俾你，跟住即叫即蒸㗎。我哋呢亦都可以望到裏邊嘅廚房製作嘅過程㗎，都係一個樂趣嚟㗎。喺而家嘅酒樓度呢，都唔係咁容易可以見到呢啲情景啊。所以呢，都好值得支持下呢啲懷舊嘅小店㗎。
右邊呢有好多嘅點心嘅，就係廚房蒸好之後放喺度呢。咁阿姐姐呢，每3分鐘左右就會推車仔出嚟俾大家去揀㗎。都溫馨提示下大家呢，呢度嘅開放時間係凌晨嘅3點至到下午嘅4點㗎。咁交通方面呢，我哋就可以搭地鐵啦，去到堅尼地城站嘅 C 出口，咁沿住個電梯上地面啦。咁出到地面呢，就過對面馬路啦，然後靠左直行呢，就會見到有一座嘅士美菲路嘅街市嘅，再直行2分鐘左右就會到達噶啦。希望大家都去試下，然後可以喺我下邊留言講下你覺得好唔好食喎。今次就講到呢度先啦，下條片再見，Hasta luego。